箴言28章13節，遮掩自己罪過嘅一定唔會順利。你可能諗盡辦法要成功，想追求好多嘢，但如果你生命裏面有未認嘅罪，你嘅人生就唔會亨通。遮掩自己罪過嘅必不亨通，承認同離開罪過嘅必會得到憐憫。我估我哋當中有好多人仲有啲罪未認，呢啲罪未認亦未後悔。我哋遮掩呢啲罪，收埋呢啲罪，我哋幫人認罪嘅時候，呢一點好重要。我發現好多人會咁諗，只要我唔同上帝認罪，佢就永遠唔會知。真㗎，我發現好多人係咁諗。我話你知，上帝老早就知㗎啦。上帝叫你認罪，唔係為咗知你犯過咩罪，而係因為只要你認罪，佢就可以幫到你。呢啲係為你好，唔係為咗佢想知。我仲要話你知，當你向上帝認最嚴重嘅罪，佢唔會嚇親，而且喺你認罪之前，佢已經知㗎啦。